一盒咁嘅嘢20蚊，叫做炒蘿蔔糕。好啦，我哋開箱睇下入邊嘅炒蘿蔔糕係點嘅樣嘅先。佢咧有個 label，跟住有個釘書釘起住咗。我鏟起個釘書釘，不如睇下呢個蘿蔔糕係點嘅嘅樣。20蚊雞喎，20蚊雞。哎呀，咁困難嘅掹呢一個釘書釘。搞掂。有個 label 又要攞個釘書啲釘，咁得意。好，20蚊，睇下20蚊雞蘿蔔糕有啲咩食？開箱。打開紙袋，噔！哦，咁樣炒蘿蔔糕夠唔夠我嘅晚餐呢？我嘅晚餐就係呢一兜炒蘿蔔糕啦。大家有冇興趣試下？好，食嘢，嘿！